哇！你睇呢啲大肥豬五花肉啊，冬後咧一樣可以曬出靚嘅臘味出嚟嘅。大家睇過嚟，我哋咧冬後咧天氣最關鍵咧，又要凍又要有風咧吹咧，都會曬出靚臘味嘅。嗱，以前啲人就講冬後咧就冇天氣曬，但係依家嘅氣候咧已經改變咗啦，冬後一樣可以曬出靚臘味嚟㗎。嗱，二妹今日教大家挑嘅呢種大肥豬五花肉哈，我哋切出呢塊咧，我哋就唔用嚟曬臘肉嘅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嚿太肥咧，可以適合用嚟包粽，或者咧呢嚿起出嚟貴妃肉咧，我哋可以用嚟整個水煮肉片 OK 嘅哈。嗱，呢塊隻肉咧，我哋用嚟做咩好咧？用嚟燉湯啊，可以煎扒都好嘅。嗱，呢塊係咩嚟嘅咧？呢塊咧我哋叫做肉囊嚟嘅，肉囊我哋用嚟做叉燒係一流嚟嘅。呢嚿咧叫做真正嘅雪花貴妃肉嚟嘅。我哋可以用嚟整個水煮肉片啊，做個叉燒啊，好好食嘅。嗱，你睇我哋啲花肉曬臘肉咧，最靚仔就係呢個部位嚟嘅。嗱，呢邊嗰啲咧，我哋要收一收佢先得嘅嚇。呢版咧先係真正嘅五花肉生夾層嗰啲肉，用嚟曬臘肉先靚仔嘅。嗱，呢種咧就係黑毛豬嘅品質嚟嘅，雪花肉嚟嘅嚇。嗱，你睇。肥而不膩嘅嚇，生啲雪花紋嘅，一層一層生夾層嘅，曬乾咧佢會晶瑩剔透㗎。你睇到有啲人咧就覺得呢啲好肥，但係呢啲先夠靈魂夠口感，曬出嚟啲臘肉咧係脆口嘅、透明嘅、金黃色嘅。嗱，大家懂得點樣挑選最靚仔嗰啲花肉曬臘肉未啊？冬後一樣可以曬出更靚仔嘅臘肉出嚟㗎。